咁今次咧就講其他非傳染病，非傳染病其實仲有好多嘅，即係譬如嗰啲咩腎衰竭啊、肝衰竭啊嗰啲好多都係非傳染。不過我哋教多兩隻啦。咁第一隻就係心血管疾病，其實我哋教嗰啲就係冠心病同中風，係啦 ，OK。咁另外咧就仲會教糖尿病嘅，咁呢兩個都考多少少，尤其是糖尿病成日考唔知點解，因為可以跨課題問啊嘛。好，心血管疾病先啦。心血管疾病咧，即係咩意思咧？個定義咧就係同心同血管有關嘅疾病啦。心臟就係一個器官啦，咁佢外邊駁住好多血管啦，咁血管行勻全身嘅喎。咁你邊條血管塞咗都係心血管疾病其中一個嚟嘅。譬如可能如果個腦嗰啲血管塞咗就係中風咯，咁樣。好啊，咁先了解下咧，即係成個血管點解會塞嗰個過程啦。其實係兩大原因嘅。第一咧就係咧係有啲膽固醇積聚咗喺個血管壁度，令到佢變窄咗。另外咧就係令到咧嗰個血管一個彈性細咗、硬化，咁啊兩個原因就令到個血管唔掂當。好啦，咁先望一望先啦。其實呢個初中都有教過一次㗎啦。咁啊正常血管啊 BB 仔年代咧就係咁樣嘔通嘅 ，OK。咁但係咧隨住你食啲垃圾食物咧食得越嚟越多咯喎，壞膽固醇嘅食物啦，咁暫時以當刻嘅醫學嚟講咧，即係都係講緊飽和脂肪同埋反式脂肪多嘅食物啦。咁咧佢咧會令到嗰啲膽固醇咧就正常會帶翻個肝度處理嘅。咁但係嗰啲咁樣嘅低密度膽固醇咧就會黐住咗喺嗰個血管壁嗰度，係啦，咁啊帶唔走。咁久而久之咧就係越嚟越多黐咗喺嗰度，咁咧就起咗嚿嘢咧，嗰嚿嘢叫粥樣斑塊，係啦，咁啊阻礙咗啲血流啊，係啦。咁咧粥樣斑塊阻礙咗啲血流之外咧，仲會咧喺個粥樣斑塊表面咧就會形成一啲血凝塊，嗰啲血凝塊係血小板咁啊棘住咗喺嗰度喎，係啦，停住咗咯。咁所以咧就係個血流就越嚟越窄啦咁樣，咁所以咧久而久之咧嗰條血管咧就完全塞咗啦，即係完全冇血行過去嗰度啦，就係咁樣啦。OK， 好。咁啊，呢啲係假圖啦，咁啊真嘅圖你可以睇下啦嚇，呢啲我諗都係一條比較粗啲嘅血管啦嚇，啲我諗冠狀動脈係啦，咁啊塞到呢個塞咗80%啦，得翻1成我呢個到嘅啫，係啦 ，OK， 好，咁啱講過啦，除咗嗰個粥樣斑塊令到嗰個血管變窄之外咧，個管壁咧都會鈣化，咁啊冇咗個彈性啊，係啦，咁啊。所以咧佢係硬骨骨冇彈性，咁你塞咗嗰個位咧就真係塞咗就通唔翻㗎啦，咁啊最後就係完全阻塞咯。即係如果你有彈性嘅話咧，你入邊塞咗你可以撐大側跟個壁都可以俾啲血流過啊嘛，你夠大力都過到，佢冇彈性嘅血管，咁所以真係過唔到，就過唔到嗰啲血嚇。OK， 好咁啊邊啲血管容易塞咧？咁一定係塞動脈嘅，靜脈係唔會塞嘅。微血管就塞咗冇所謂嚇，因為微血管塞咗生翻啲新嘢出嚟啊嘛。塞動脈嘅嚇，咁啊動脈咧就本身佢天生已經係咧個管腔咧係窄啲啊。譬如咧，如果靜脈係咁闊咁粗嘅時候咧個管腔，咁動脈咧本身咧係個肌肉壁係好厚噶嘛，即係呢個係個肌肉壁嚟噶嘛，咁所以咧佢本身個管腔咧就係細啲。咁所以你有啲脂肪黐埋去咧就容易塞啦嚇。咁啊邊幾條血管咧容易塞同埋塞咗唔得掂，影響好大嘅咧？咁其中一條咧就係冠狀動脈啦。咁冠狀動脈咩嚟嘅咧？嗱，心咧自己咧就有好多血喺手嘅，咁因為所有嘅血咧都會翻心臟啦，咁經過肺交換肺循環血又會翻心臟咁樣。咁但係咧佢自己個心腔入邊啲血咧就唔能夠直接供應俾自己個心臟用嘅。係啦，咁心臟嗰啲細胞咧係必須依靠咧心臟表面上嘅幾條血管咧去到獲得營養嘅。咁咧就係呢啲啦。嗱，我依家咧用個奇怪啲顏色畫出嚟嚇，綠色呢啲就係冠狀動脈啦。咁冠狀動脈嘅起點喺邊度咧？邊度出嚟嘅咧啲血？其實冠狀動脈嘅起點咧就係喺大動脈，即係腔動脈嘅分支嚟嘅，即係佢呢度有條路搭落嚟嘅。OK。咁所以咧，佢係一啲
含氧血嚟嘅，而且營養都唔錯啊，係都幾高嘅血嚟嘅，OK。咁所以咧，佢本身咧就負責供應氧氣同營養素俾心肌嘅，因為心肌就要不停咁跳啊嘛。咁如果你啲冠狀動脈一條或者多條塞咗嘅話咧，咁啊慘啦。咁咧心肌嘅血流量減少，咁血流量減少就唔夠兩樣嘢，氧第一，第二營養素，營養素即係葡萄糖啦，最簡單就係。好啦，咁但係咧，心臟肌肉咧就係咧由一出世開始咧，佢就一路都係停唔到噶啦。佢唔夠氧，亦都唔夠營養素嘅情況底下咧，佢依然會 keep 住跳喎，係啦。咁所以咧，佢係最終係會壞死嘅，係啦。OK，咁佢做唔到啊。咁佢唔做缺氧呼吸嘅，淨係做雙氧呼吸嘅啫，係啦咁樣，好特別嘅肌肉細胞嚟。好，咁跟住咧就係第二個地方容易塞嘅咧就係大腦啦，大腦入邊咧就有條腦嘅動脈啦，咁腦嘅動脈咧再分支成好多唔同嘅動脈嘅，咁就可能供應去頭呢個區啊、呢個區啊、呢個區啊咁樣。咁都係塞咗啦，咁塞咗就腦就好緊要啊嚇，會有好大影響。咁實質上影響啲咩咧？就視乎你邊個區唔夠血道啦，或者你邊個區爆血管，塞咗有機會爆噶嘛。其實爆咗咁你浸住嗰度都係唔得嘅。其實咁兩個原因啦，腦動脈塞咗啦，或者條血管爆咗啦，你塞住個眼谷上去咪爆咯，係咪？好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嗰區嘅血量供應減少，又係冇氧同埋營養素啦，咁啲腦細胞。咁腦咧就係神經細胞嚟㗎，咁神經細胞一次命嘅啫，咁佢真係死咗就死咗㗎啦。咁所以啲人中風完之後，佢能唔能夠康復好似翻去以前咁樣咧？咁就通常都唔得嘅。咁癱瘓咗就係癱瘓咗㗎啦嚇。咁我哋唔係 BB 仔啊，啲神經細胞死咗一次就玩完㗎啦，冇啊。咁就視乎翻邊個區受損啦。如果你運動區受損嘅話咧，咁咪癱瘓咯，係啊。咁如果你嗰啲言語區啊、言語表達區受損咧，咁你講嘢就會口齒不清啦，係啊，咁樣。我唔知你有冇留意下，我有陣時都有啲唔科學嘅觀察咧，就係好肥嗰啲人咧，即係上咗咁上下年紀咧，通常佢講嘢咧就。我覺得佢後生應該唔係講到咁樣嘅嚇，咁就係我覺得講得好差咯，即係佢成日好似黐脷根咁，我唔知係咪定係嗰啲脂肪紮住咗條頸啊嚇，咁我覺得佢把聲係好難聽，同埋佢講嘢係唔 understandable 嘅，即係唔知佢講緊乜嘢嘅咁樣嚇，咁就可能係呢啲位塞咗啊，咁啊要小心啦嚇。咁另外中風會盲嘅喎，咁如果視覺區塞即係冇血咁咪盲咯，咁視覺區通常喺後邊係咁樣咯。咁嚴重嘅話，梗係會死啦嚇。咁點樣先會死咧？咁就係、哇！你嗰個大腦一啲好重要嘅位置嚇，譬如咧關乎一啲思考啊，嗰個區域死咗，咁你就冇㗎啦嚇。好，心血管疾病點解先會有咧？咁都係大眾依家接受嘅醫學嚟講咧，都係呢兩隻衰嘅脂肪啦。咁第一隻叫飽和脂肪，第二隻咧叫反式脂肪。咁兩者咧都係會增加血液嘅壞膽固醇嘅。咁壞膽固醇即係有好膽固醇啦。好膽固醇咧就會幫手搬走嗰啲血管嗰啲塞咗嗰啲壞膽固醇嘅。咁但係如果你壞膽固醇太多嘅話咧，就冇好膽固醇幫你搬走咧，咁就塞咗喺個血管度。咁啊大致上接受都係咁樣。咁有啲咩多飽和脂肪咧？咁通常都係動物嘅油啦，豬油啊、牛油啊、雞油呢啲少食為妙。咁但係咧有少部分嘅植物咧都係好多飽和脂肪啊。咁包括係棕櫚油咧，就香港係一定唔會用嘅。咁但係譬如我去啲落後國家啲即係窩啲原始啲嘅國家，印尼咁樣咧，佢哋好中意用棕櫚油攞嚟煮嘢食或者工業用途冇問題啦，佢攞嚟入油啊，入架車入油冇問題啦。咁但係攞嚟煮嘢食就唔係咁好啊。咁另外椰子油咧就大家都可能成日食嘅喎，譬如有啲喇沙湯底啊嗰啲咧就落好多椰子油，咁就其實咧椰子大家有見過啊？椰子係點樣㗎？椰子係咁樣啡色一個咁樣嘅東西㗎。其實呢個成個係佢嘅種子嚟嘅喎，佢種子嚟嘅喎。咁即係佢個仔嚟㗎啦，你覺得植物想唔想你食咗佢個仔啊？
咁有一個説法咧，就話咧，如果植物咁佢唔想你食咗個仔，佢冇理由生隻腳出嚟走佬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其中一個佢可以做嘅就係落毒啊，毒死你班人啊！食個仔咪毒死你咯，係咪？咁咧，其實呢個椰子咧，佢本身係一個種子，佢唔預你食佢啊，佢唔係果實嚟㗎嚇。OK，咁咧佢咧就有層椰肉咧，白雪雪嗰啲咧嚇，咁啊啲人食椰青咧，可能因為個椰青好貴啊，好中意刮埋啲椰肉嚟食啊，咁嗰啲椰肉就係飽和脂肪嚟嘅，係啦。椰青水 OK，椰青水冇飽和脂肪，但係嗰層白色嗰層椰肉就係飽和脂肪啊嘛，盡量唔好刮嚟食啦，係啦。咁啊，依家有啲 YouTuber 成日鼓勵人哋食一啲動物油啦，咁啊全部啊用豬油煮啊，用牛油煮啊，咁用雞油煮啊咁樣。咁第一咧就冇一個長時間嘅科學嗰個實驗喺度嘅，係啊。咁不過大家都係玩緊呢樣嘢啫嘛。如果嗰樣嘢係今日做完個實驗，聽日有效嘅，或者一個禮拜之後有效嘅，咁大家好易驗證到嗰樣嘢係啱或者唔啱咯。咁但係奈何喺人嗰度咧，就係個 YouTuber 死咗啊，你都追究唔到佢啦，係咪？你可能都幾十年之後先有其他嘅心血管疾病啊，咁所以大家都係講嗰啲，我可以講話係即係冇科學根據、無稽嘅嘢咯嚇，咁樣又驗證唔到喎咁樣嚇，咁幾十年之後啦嚇，咁你睇下信食豬油、牛油、雞油嗰班人嗰個壽命長啲定而家食翻植物油啲人正常個壽命長啲啦。咁我其實咧，即係個答案其實都好容易嘅。咁如果係咁樣，即係食呢啲油係健康啲嘅話，咁啲古人咪好長命，咁閒啲百幾200歲係嘛？咁因為古代都冇植物油噶嘛，就係佢全部都係食啲豬油、牛油、雞油噶嘛，咁咪大家好健康咁樣。咁你諗下係咪啊？就係不會咯，咁啊好簡單。咁甜點啊嗰啲嘢咧就經常用起酥油嘅，譬如葡撻咁樣個皮點樣咁脆啊，咪搽起酥油咯。咁就係反式脂肪，係咁啊冇食咁多。呢啲係好嘅，呢啲不飽和脂肪係好嘅，可以降低壞膽固醇水平嘅嚇。OK。咁就係呢啲啦嚇，通常都係啲唔係好好食嘅嘢。不過你攞嚟做油就冇乜所謂嘅，橄欖油攞嚟滷沙律冇問題啦。咁如果你想食啲好食但係又有不飽和脂肪嘅咧，咁就係魚油啦，譬如三文魚啦，嗰啲或者吞拿魚啊，即係大拖羅啊嗰啲咧，嗰啲白雪雪嗰啲通常係不飽和脂肪嚟嘅，係啊。咁所以咧嗱，你又諗下啦，邊個國家中意食刺身？日本啊，啲人好長壽喎，係啊，咁我諗都係少啲人患心血管疾病，同呢個係有關係嘅嚇。咁有錢嘅話食啲好啲嘅魚啊。好，咁就係咁啦。缺乏運動啊、肥胖嗰啲唔講啦。咁你肥啊，嗰個血液膽固醇水平就會容易高過人哋，因為你肥肯定係食得多好多肥膩嘢啦。肥膩嘢通常都係講上面嗰扎啦，係咪？冇理由一個人食橄欖油食到好肥噶嘛，真係冇見過咯，係咪？咁通常都係啲肥仔啊，食啲雪糕啊，雪糕咪又係飽和脂肪，係啊，越好食嗰啲雪糕飽和脂肪越高喎，唔知點解喎。我最中意食哈根達斯啊，佢飽和脂肪係哇佔20-30%啊，咁但係如果你食嗰啲冇咁好食嗰啲雀巢嗰啲冇咁多飽和脂肪，我真係唔知點解喎，唔知佢落咩整。嗱，咁咧跟住咧食煙啊，食煙都係會引致心血管疾病，我關咩事咧？咁就係第一，尼古丁會令到條血管收窄嘅。另外咧，你食完煙個人會好興奮嘅，咁咧會令到個心跳率上升嘅，咁血壓就高咗。咁你條血管通嘅情況底下咧，你心搏率上升係冇問題嘅，即係你條血管好通喎嚇，咁你做劇烈運動都冇問題，咁咪俾多啲血過咯。咁但係你條血管係窄。本身呢個心咧已經係你叫佢1分鐘跳50下咧，佢都扯晒蝦㗎啦，即係好吃力㗎啦。你仲要嚟多個劇烈運動，叫佢1分鐘跳80下，佢跪喺度俾你啦，係咪？咁所以咧就係唔得嘅嚇，即係有心血管疾病啲人就唔應該做劇烈運動嘅。咁食煙又唔係做劇烈運動，不過都係會刺激個心跳嘅上升嘛，咁都係唔好啊，係啊。好啦，咁另外咧就食煙啲人啲血咧就結啲嘅嚇，嗰啲血小板黏性會高啲，咁容易啲形成嗰個血凝塊啦，係啦。好，另外最慘咧就係呢個啦，香煙入邊有一氧化碳，一氧化碳咧本身係會同啲紅血球攬得好實，就死都唔放手嘅。
咁你本身已經唔係好夠氧氣俾個心臟肌肉㗎啦，咁你另外咧啲一氧化碳咧仲要黐鬼住啲紅血球，唔俾佢裝氧氣喎，咁所以個氧含量就進一步下降啦，咁所以咧嗰啲心肌就好容易唔夠氧氣啦，就係咁樣啦。OK， 咁遺傳嗰啲唔講啦，天生條心血管疾病，即係嗰個冠心血管窄啲咁啊，有啲咁嘅人嘅，或者佢天生咧好吸收嘅人，即係好容易肥胖咁樣，都係有遺傳因素喺度嘅。年老啦，條血管用咗幾廿年啦，咁啊一年塞少少，一年塞少少，塞幾廿年就塞晒啦，係咪？好嗱，呢個咧就唔公平啦。男仔容易心血管疾病過女仔㗎，你見啲女人咧好肥都好咧，其實咧佢就未必有心血管疾病，因為佢雌激素。雌激素咧可以降低壞膽固醇黐住喺個動脈壁嗰度，咁我冇嘅，天生女仔就多啲雌激素係啊，咁所以可以食得放任少少都得啊，女士，男士就唔好啦嚇。好，咁啊，如果心血管疾病點醫咧，都係一般做法咧，第一就係通翻佢咯。咁通翻佢，我哋即係血管嚟啊嘛，你唔好落啲通渠水落去通佢唔得噶嘛。我哋用啲文明啲嘅方法嚇。咁啊，第一個咧就叫通波仔，咁啊通波仔咧點咁得意嘅，咁嘅波仔咁樣，原來真係用個氣球咁樣去到做喎。咁咧首先咧有條咁樣嘅導管咧，就通常喺個大腿嘅靜脈嗰度咧就塞入去嘅，咁佢就會慢慢回流翻去心臟，咁亦都咧會有機會去到呢個冠狀動脈嘅，咁好細個醫療裝置，好似700-8千蚊一個啦嚇 ，OK， 咁就揾醫生幫佢導入去啦。好，當佢去到目的地嘅時候咧，跟住咧就將個氣球泵氣，咁咧就撐大個鐵絲網，係啦，咁一個鐵絲網撐大咗之後咧，就移除個氣球，個鐵絲網咧會永久留喺嗰度嘅，係啦，同埋鐵絲網撐大咗之後咧，就唔會縮翻轉頭嘅，咁所以咧就咁樣通翻條血管，等個血流回復翻正常咯，係啦，小手術嚟嘅啫，依家嚟講，咁死亡率都好低，我諗1%都唔知有冇，係。好啦，咁啊後邊咯喎，咁後邊咧就係一個叫冠狀動脈繞道手術，即係搭橋啊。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咧點解好唔掂啊？呢條血管咧呢度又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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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點啫？咁你通得幾多次啊？係咪？咁不如唔好啦。既然咁塞，我哋唔要呢段，我哋繞過去，起多條路兜喺出邊，係啦，咁樣。咁本身條血管嚟㗎嘛，咁所以起多條路都係血管咯。咁通常用翻自己啲血管嘅，我哋大腿有好多血管可以攞嚟用嘅嚇 ，OK。咁或者有捐贈者都得嘅嚇，咁但係通常都係用翻自己嘅靜脈啦，咁就兜過咗塞嗰度咯。咁呢個手術就大啲嚇，相對風險高少少，係。咁要全身麻醉嘅，全身麻醉啲人話好傷身，我冇試過，我唔知。好，咁C 糖尿病，我糖尿病教過一次㗎啦，上次就都快教喎，今次就詳細少少教啦。咁嗱，先講正常人先啦。嗱，血糖過高或者過低咧係唔好嘅，過低血糖就暈啦，過高血糖咧會令到血液嘅水勢咧係下降嘅。咁血液水勢下降嘅時候咧，佢就會喺鄰近抽晒附近嘅水出嚟，咁鄰近咧血管嘅鄰近就即係啲體細胞啊，咁啊會整爛啲體細胞咁啊唔得。咁所以咧正常人咧係有一個機制咧去到調節個血糖啊，咁調節血糖咧主要嚟講咧涉及兩個器官嘅，咁第一咧就係胰臟，第二咧就係肝臟或者體細胞，係啦。咁胰臟咧，當你知道咧，哇血糖好高嘅時候咧，就會分泌一隻激素嘅胰島素啊 insulin。咁咧佢就會咧，呢個胰島素佢唔會自己做嘢㗎，但係佢係一個掣嚟㗎，佢咧會撳落去個細胞嗰度，本身細胞咧就有呢一個俾人撳嗰個位嘅，咁啊黐咗落個胰島素嗰度咧，一撳咗咧就會開通咧嗰啲細胞膜上面嘅主動運輸嘅通道，就係葡萄糖嘅通道。咁
咁所以嗰啲葡萄糖咧就會好容易咧就抽晒入去個體細胞嗰度。咁抽晒入個體細胞度咧，先做糖酵解，再做克雷帕氏循環組織溶毀咗佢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個血糖就可以降翻低啦。咁啊正常人就係咁樣咯。OK。好啦，咁糖尿病啲人咧就係先睇一型先啦。嗱，一型係唔好彩啦，天生就係咁樣噶啦。咁啊看圖識字啦，咁你睇下佢就整唔到胰島素喎。咁整唔到胰島素即係冇人撳佢個掣，冇人撳佢個掣之後咧個通道咧就變咗個交叉形狀喎。咁所以啲葡萄糖入唔入到去咧？就入唔到去啦，咁咪閂咗門啦。OK，咁啊整唔到胰島素。咁所以咧要醫佢都好簡單啦，咁咪整翻啲胰島素撳翻佢個掣，咁佢變翻一個直嘅通道，咪入到去入邊咯，咁咪可以溶咗佢咯。OK，咁就係咁啦。咁通常2-3歲就知㗎啦，2-3歲就知㗎啦。即係葡萄糖過高，咁啊攞去母嬰健康院去 check 下睇下佢咩事咁啊，糖尿病咁樣。咁所以咧一型就唔會係突然間去到幾十歲先發現，不過當然都有一個可能咧，就係佢本身整個胰島素個量唔夠，係啦，咁去到大個嘅時候就更加明顯都有可能，咁我哋都叫一型。咁所以有啲人好瘦都可以糖尿病嘅，即係呢個原因，係啦 ，OK。或者咧，其實仲有一個原因嘅，佢咧就唔係整唔到胰島素，佢整到胰島素，但係咧。佢嗰啲免疫細胞咧，佢當咗嗰啲胰島素係外來物啦，咁咧就佢自己嘅免疫系統咧係破壞咗胰島素。死啦！咁所以咧個結果咧，佢都係唔夠胰島素，係啦。咁啊，一型糖尿病咯，都係啊，呢個都常見嘅。佢整到，但係佢一整出嚟咧，佢身體入邊嗰啲 B 細胞咧，或者嗰啲 T 細胞咧，就覺得嗰胰島素咧係病毒啊、細菌啊、病原體諸如此類啦，咁啊整爛佢。咁整爛佢之後就爛咗就冇用咯。OK， 得唔得？好啦，咁呢啲人咧就要打胰島素啦。咁胰島素依家又多又便宜，揾啲細菌幫我哋整出嚟嘅啫嚇。咁所以就個個人都買到啊。以前就打豬嗰啲啦，依家就打翻人嘅胰島素，揾細菌幫我哋整。好，咁二型糖尿病咧就係肥胖咯。OK，咁咧佢整胰島素添啊，佢整到，佢唔止整到啊！你睇下同圖一比較有咩唔同啊？佢整咗好多添啊！點解佢整好多啊？因為咧，佢本身佢整到啦，佢整完出嚟個血糖冇跌過喎，即係都係咁高喎。咁佢唯一辦法就係唔會係我整唔夠咧，不如再整多啲啦咁樣。咁所以佢整咗好多。咁但係佢出現咗咩問題咧？就係佢個掣壞咗，係啦。嗱，佢個掣壞咗咧，現時醫學界比較廣泛接受嘅咧就係咧。因為咧啲脂肪咧就會黐喺個細胞表面嘅，咁啊遮鬼住咗佢個掣，咁所以咧佢有掣都撳唔到落去，咁所以咧佢就一樣啲葡萄糖係吸收唔到入去，咁啲葡萄糖就喺血液嗰度啦。咁另一個講法咧就係話咧個掣俾人撳得太多下，不過呢個我唔信嘅，咁就跟住產生嗰個胰島素抗阻啊，咁即係話嗰個人成日都維持高血糖啦，咁所以個胰臟成日都整胰島素，跟住令到個細胞個敏感度下降咗咯，係啦咁樣，係啦，咁都係減肥啦，係啦，個醫法就係，好啦就係咁樣啦 ，OK， 好，咁你記住啦，就係DSE 好中意要你分佢係一型定二型啦，係啦，咁呢個成日都會考嘅，咁一型咧就係咧，你加翻胰島素俾佢，佢個血糖可以迅速回復翻正常。二型咧就係你加胰島素俾佢咧，佢個葡萄糖都係下跌得好慢。佢下跌得好慢嘅原因咧，就係第一佢有機會啲葡萄糖係透過尿液屙出嚟。第二咧就係咧，雖然佢啲細胞大部分細胞做唔到吸收葡萄糖啫，咁但係佢慢慢都會用緊啲噶嘛，係咪？咁啊正常呼吸作用都會用緊啲啦，佢唔識吸額外葡萄糖啫。咁但係佢用緊啲嘅時候，都會慢慢少啲咯，係啦咁樣。
好，咁所以要分辨啊，咁啊要睇呢個圖啦。好 diabetes 就係即係紅色呢條線咧，就係糖尿病啦。control 就係對照啦，即係對照即係普通人啦。OK，好啦，咁咧你就會見到咧，如果有糖尿病嗰啲人咧，嗰個血糖咧係一直都高過普通人嘅，咁都好正常啦，如果唔係都唔係叫糖尿病啦，係咪？OK，好啦，跟住咧你就會發現咧，佢呢一刻係進食嘅。呢一刻係食嘢啦，咁你會發現咧，佢進食完咧0分鐘進食完之後咧，如果係糖尿病嗰啲人咧，佢胰島素咧佢唔係好升啊，升得好少啊，咁呢個係一型糖尿病啦，一整唔到。好啦，咁但係咧對照組咧，即係正常人咧，一食完嘢啲胰島素叭叭聲咁樣升。好啦，咁我又考下你啊，你諗下，如果二型糖尿病人佢條線似綠色定似紅色啊？就係似綠色啦，一開頭。點解啊？你二型糖尿病係整到胰島素喎，OK？咁所以咧，佢同正常人一樣嘅喎，佢整到胰島素嘅喎，OK？咁所以二型糖尿病條線係咁樣啊，整到胰島素啦。但係佢唔會跌翻落嚟，佢甚至乎整更多添。因為佢整完出嚟冇反應，佢咪再整多啲，再整多啲，再整多啲咯。咁正常人點解胰島素會之後會跌咧？係因為胰臟知道，咦啲血糖變翻正常咯喎，我唔使分泌咁多咯，咁所以咪之後咪跌咯。OK，就係咁樣。咁所以一般人嚟講咧，用餐完90分鐘之後咧，胰島素嗰個水平會回復翻同平時一樣，差唔多。係啊。咁但係如果糖尿病人咧二型嘅話咧，佢整咗好多胰島素之後都係維持高企嘅啲胰島素，長期都好多。OK， 好啦，咁啊，所以望下啦，首先要揀得一型啦，咁個胰島素係不足，係啊，不會急速上升。咁所以因為佢冇胰島素咧，係個原因係胰臟細胞嘅缺陷啦，咁所以血糖長期都好高。好啦，咁啊二型咧就唔同啦。嗱，我哋咧就唔使睇橙色嗰條線，睇紅色同埋綠色嗰條線啦。橙色嗰條線我哋查咗佢，我哋睇二型同對照得啦。OK， 好，咁啊 Type 2即係二型啦。好啦，血糖水平咧都係比一般人高㗎，即係比綠色線高嘅，咁都係正常啦。如果唔係都唔係叫糖尿病啦，係咪？好啦，咁啊睇下佢食完嘢之後咯喎，哇！食完嘢之後咧，你見到咧其實佢同綠色嗰條線一開頭咧係完全係一樣咁滯嘅，即係佢整多啲胰島素咯，係咪 OK， 咁但係咧正常人嘅話咧，啲血糖咧就對胰島素有反應，你多啲胰島素佢會降翻啊啲血糖，咁所以佢之後咧嗰個胰島素水平都係向下降。咁但係咧，如果係糖尿病人咧，佢啲胰島素維持喺高水平一個長時間啊，90分鐘之後都唔跌嘅 ，OK 得唔得？咁呢個就係二型糖尿病啦。咁考試中意出圖問你佢係咩糖尿病咯，咁樣咯，係啊 ，OK。好，糖尿病高危因素就一型就係遺傳或者突然間免疫系統出現問題啦，係啊。咁所以就打爛晒啲胰島素啦，覺得佢係外來物咁樣，係啦，或者咧甚至乎打埋自己胰臟都有嘅。好，咁跟住二型咧就係肥胖咯。好，糖尿病就好難醫得好啊，咁啊一型糖尿病就因為佢本身整唔到胰島素嘛，咁所以佢長期都要注射胰島素，咁呢個就係個治療方式，除非佢可以令到一啲胰島重新整翻胰島素，將來可能有可能，不過暫時都冇人敢醫，因為打胰島素其實都好方便啊嚇 ，OK， 咁啊長期要篤手指篤住自己血糖係幾多？係啊，尤其是用餐之後啊，即係佢唔可以爆標㗎，個數字太多咧就對啲體細胞係有危險嘅，咁所以佢要 mon 住自己幾多，係啊，成日都要篤手指，起身又篤一次，食完嘢又篤一次咁樣，咁帶部機咯。咁一篤就見血㗎啦，係啦，咁唔係好痛嘅啫，聽講。
咁啊打嗰個胰島素啦，咁啊唔中意打嘅話就吸都得嘅，鼻腔有好多微血管噶嘛，咁啊可以吸胰島素都得嘅，係啊。咁同埋我諗最根本都係食嘢嘅時候就唔好食咁多升糖指數高嘅嘢啦。咁白飯都係升糖指數好高喎，咁糖嗰啲更加唔使講啦，落好多糖落去煮嘅糖醋骨嗰啲咁，梗係升糖指數好高啦，係咪？咁如果係二型嘅話就要減肥啦，一型通常都好瘦嘅。好，咁呢啲俾你望下啫，胰島素有唔同嘅，有啲就係一日打一支，有啲就食完飯就打咁樣嘅嚇 ，OK。好，咁胰島素嗰個可能唔係二型糖尿病可能幾隻啱同你解釋咗，就通常都係脂肪咧遮鬼住咗佢嗰個受體或者佢個通道咁樣，咁吸唔到，都係肥啦。好，升糖指數高嘅嘢，紅燈區嘅意思咧，即係話升糖指數升得好猛烈嘅，建議糖尿病人絕對唔好食啦，包括荔枝啊、西瓜啊嗰啲唔好食啦。咁下邊綠燈區就係即係可以食啦，係啊，咁係咪完全唔可以食水果啊？咁唔係嘅喎，呢啲水果升糖指數低啲嘅，係啊。好，就係咁啦。OK，跟住咧就。